係嗰網友嗱，美伊戰爭幾時打完啊？咁誒，乜嘢叫打完呢？有唔同嘅定義嘅。美國幾時會宣布停火呢？係下個星期五。我話俾你聽，exactly 呢個就係好。我睇呢條片先。今日好高興請到明成祖朱棣上嚟答大家問題。第一題，你自稱的出，但係跡象可疑，你生母究竟係邊個呢？我明你哋想問咩？憎我嘅人當然想抹黑我係庶子，但其實唔緊要。第二題，誅十族，方孝孺真係俾你誅十族，定係坊間謠傳？其實種種傳言都係嚟自我奪位啫，實情就係。或者我問另一條問題啊，第三題，靖難期間你幾次失利，有冇諗過放棄？如果藍玉仲喺度，你仲敢唔敢起兵？我話冇諗過放棄，你都唔信啦。不過我就覺得幾大就幾大，燒買就燒買。呢條真係好想知。據傳你成日講世子多病，汝當勉勵之。你係咪從漢王身上見到自己私心想傳位俾佢？如果想知道答案，要買新書。好嗱，大家買咗未呢？我哋而家日日喺度簽緊名嚇。呢個就順豐快遞，就可以寫你嘅抬頭嘅。但呢本書我包你好好睇，即係睇到唔放得手嘅。我自己一睇，由頭睇到尾，再睇一次。你唔係睇過呢本書呢，你唔會明白靖難嘅，真係呢個係嚇。咁呢個係平郵價錢啦，啊，第40日寄到啦，呢個就係。好啦，今朝個股市點呢？亞太區仲喺度下跌緊，台灣跌2.45嚇，韓國跌得犀利咯，4.25，日經1.58。上證恒生都跌，琴日呢個費城半導體跌得好犀利，即係費城半導體呢又俾 Microsoft 拖低咗啊！我今日會講一條片，就係喺 Patreon 度大家講幾隻 Hyperscaler 呢都有啲危機，佢哋可能下調拖低個指數。好啦，美方戰略收斂，3月30號。Donald Trump 向助手表示，即使霍爾木茲海峽仍大體關閉，都願意結束對伊朗嘅軍事行動。點解要關閉？點解仲係大體關閉？因為伊朗唔肯停戰。伊朗唔肯停戰 ，Donald Trump 會單方面宣布停火。美國政府官員評估認為，強行重新開放呢個水道呢，係超出咗原定4至6個禮拜嘅時間框架。Donald Trump 咁做，嗱，我解釋俾大家聽。到下個星期五，佢就會宣布停火。4月9號呢個停火。嗰個停火嘅條件呢就係咁，佢會咁做，要伊朗唔好再打以色列同啲海灣國家嚇，你唔好打。如果你打呢，我就會打返嚟。你唔好騷擾霍爾木茲海峽，我哋繼續講談判，我就唔再炸你啦。美國同以色列呢，就應承唔炸你。如果佢真係騷擾嗰刻呢，如果淨係騷擾霍爾木茲海峽呢，嗰啲而家嘅部隊呢已經到齊啦，佢就會佔領啲島，設立一條防線，呢個就係咁。如果每次你去炸以色列阿聯酋呢，你炸一次，佢就還擊一次。好啦，喺呢個日期之前仲有7-8日，削弱美國伊朗海軍導彈，即係呢7-8日呢係大量炸，盡量揾佢啲武器，等佢冇晒還擊能力。咁於是呢就可以單方面宣布停火啦。美方已經係決定咗個退場機制。唔再打啦。好啦 ，Donald Trump 呢個係美國而家嚴重地考慮緊呢一個係結束呢一個
結束佢哋喺呢一個伊朗嘅軍事行動。即使霍爾木茲海峽未能立即恢復開門營業呢，佢點呢？炸毀徹底摧毀佢哋所有嘅發電廠、油井同哈爾克島，仲有海水化淡廠。如果佢哋繼續去打伊朗海灣國家或者以色列，就會還擊呢啲地方，美方急於結束戰爭，係經濟壓力轉化為政治成本。即係星期六嗰個 No King Day 啊，呢個係對佢幾大打擊嘅呢個同埋最緊要係 MAGA 派嘅分裂。如果持續作戰，問題不再僅限於中東局勢，變咗美國家庭油價負擔。我都話佢而家盡快結束咗呢，仲有4-5個月去修復佢嘅民意。如果唔係呢，中期選舉呢唔使選啦。我睇到最新嘅數字，即係認為支持呢一個 Donald Trump 嘅經濟政策呢，即係定翻10幾個%，反對嘅呢50幾個%。根據呢個數字嚟講呢，係唔使選嘅，中期選舉係。美國汽油價錢3個9毫9喺加州去到5-6蚊呢個係去到5-6蚊。貨美國人嚟講冇嘢緊要得過佢個月夠唔夠錢去買嘢，呢個就係。歐洲2.8呢個係，德國通脹升到2.8呢個就係。呢一個埃及總理塞西，如果戰事繼續呢，油價就會繼續衝上去。呢個係呢個布蘭特原油去到116蚊呢一個呢係，但係4月6月呢就係108蚊，唔同嘅月份呢個係。好啦，咁伊朗呢釋出咗一啲善意嘅，放行咗部分船隻，包括郵輪、貨櫃船同中國籍船隻。Donald Trump 29號喺空軍1號接受訪問呢，伊朗已經同意咗15點停戰計劃嘅大部分，而且呢就放咗20隻郵輪每日2隻放10日，其實就去到4月9號到嗰陣時就要攤牌啦，能唔能夠達成協議？即係呢，佢有因為 Donald Trump 呢，因為要真係傾和談呢，好多細節要傾嘅。Donald Trump 呢就想停火先。咁伊朗咧就話唔能夠停火，你咧就要傾一個終極嘅和談出嚟。Donald Trump 咧唔理，因為咧佢時間好緊急，決定咧4月8、9號咧宣布停火噶啦。呢一個海峽由呢個近乎停擺轉向高風險但維持通航嘅過渡期，呢個咧暫時咧就係Donald Trump 咧就等伊朗放。因為咧佢未能夠完全壓制伊朗對海峽嘅騷擾，佢係趁呢7、8日咧，盡量有幾多咧就炸幾多啦。即係佢啲武器喺邊度揾到，佢喺邊度對個海峽有危險，係炸透晒佢先。呢個就係白宮嘅新聞秘書呢個人講，雖然伊朗政權喺公開場合虛張聲勢、散佈虛假報告，其實談判繼續緊，而且進展順利。佢喺公開場合嘅説辭咧，當然同私下傳遞俾我哋嘅訊息有好大出入。即係咧呢個係咁講，確實係嘅。首先我信唔信係傾緊呢？係傾緊。傾緊係咪有佢講咁順利呢？未必有咁講順利。咁點解伊朗一路出嚟反應呢？第一，伊朗喺未曾達到 agreement 之前呢，一定要表現強硬嘅。如果唔係咧，內部嘅士氣就散晒㗎啦，嗰啲人咧就唔肯打仗㗎啦，而且咧好容易俾嗰啲鷹派咧攻擊嘅，所以咧係唔會承認嘅，嚟到保持全國嘅統一，呢個就係。第二咧，可能係需要時間搞掂內部嘅鷹派，呢個亦都係第二個可能性。我唔會詳細説明美伊之間進行私人同敏感嘅對話。但總嘅嚟講，正如總統所傳達嘅，我哋聽到比前任領導人合理得多。前任領導人咧同我哋講大話，喺談判中拖延，呢個不可接受嘅。呢個就好多前任領導人被擊斃嘅原因。Donald Trump 話咧，其實以
進行咗政權交替嘅啦，呢個就係我相信呢，而家到出嚟代表伊朗傾嘅呢，就有3個人，就係呢3個人呢，如果唔係同美國叫以色列留守咧，呢3個人早就死咗。一個就係伊朗嘅總統，一個就佢嘅議長，一個就係佢嘅外交部長，特登唔打嘅呢3個係好啦，伊朗點呢？伊朗佢要持續表示佢仲有反擊嘅能力，如果唔係咧就冇 bargaining power。攻擊行動未因為談判傳聞而停歇。一艘科威特郵輪喺杜拜係俾無人機擊中。以色列我哋分為3方面去睇。第一就係對嗰個航道嘅騷擾，就打一個科威特郵輪係俾無人機打中你要留意係俾咩人打中。第二呢個以色列呢次咧就打海法煉油廠，俾導彈打中。波斯灣航道遭受最新打擊呢個科威特呢一個喺杜拜嘅錨地嗰度呢一個係俾伊朗襲擊，呢個係超大型嘅原油運輸船，呢個目的係中國青島，陰公運去中國喎。咁咧就着火焚燒，無人機咧係唔可以徹底摧毀一架呢啲船嘅，呢個就係好啦。海法最大嘅煉油廠俾伊朗飛彈襲擊，個煉油廠所在地區起火，呢個睇見有一個呢啲主油罐起火，呢個煉油廠嘅建築即係呢個，同埋停喺切斯內嘅一架油罐車俾飛彈碎片擊中，唔知係來自伊朗還是真主黨嘅，冇人員傷亡，唔係好嚴重啫。佢每日都要打幾笪地方嘅，打一打啲船，打一打以色列，打一打海灣國家。對於 Donald Trump 發文威脅要打發電廠、油井、哈爾克島海水發電廠咧，佢話向伊朗政權傳達出嘅信息非常明確，你最好就達成協議，否則美國部隊擁有超乎佢哋想象嘅能力，而且總統毫不畏懼使用呢啲能力。當然，美國部隊會始終喺法律允許嘅範圍內行動，即係唔打平民，我可以講，比起呢個以色列打呢一個加沙嚟講，係文明得多嘅。呢次咁樣炸法，每日係600次轟炸咁滯，打咗成呢個30日，呢個係轟炸咗11000個地點，死咗1000幾2000人啫。其實係好小心唔打平民嘅。咁呢個我都要俾個 credit 呢個 Donald Trump 嘅，同以色列打加沙殺咗6萬幾人咧，你就知道係幾 unnecessary， 呢個就係好啦。信任赤字嘅戰略博弈，巴基斯坦第三方斡旋促成談判，伊朗唔肯講，點解呢？即係嚴重嘅不信任。美國而家係想和談美國一路和談一路打你，因為我唔打你呢，你又唔肯，我唔打你，咁你又唔需要同我和談啦，係咪？伊朗呢係想接觸嘅，但係呢，你一路打我，我點信你呢？你究竟係打定係唔打呢？呢個係問題啊嘛，呢個就係反擊能力嘅去中心化。美伊雙方根本呢，你要知道嗰啲人話會發生咩事啊？如果美國唔打，其實雙方完全喺遠程打擊。如果你冇能力遠程打擊呢，嗰場仗就打完嘅。因為呢，美國唔會派陸軍部隊去伊朗本土嗰度同佢打嘅，呢個係荒謬嘅。伊朗除咗有幾十萬軍隊呢，仲有100萬民兵，有9000萬民眾，你唔可以陷入呢個人海入邊嘅。喺伊拉克同科威同埋呢個阿富汗都試過大鑊啦，所以雙方係打呢啲嘢嘅啫。導彈發射系統、無人機呢一個係防空系統、海軍布雷能力、霍爾木茲海峽嘅威懾力量，就係打呢幾樣嘢。美國而家要打嘅已經係收縮咗，唔
唔要伊朗政權倒台，係要伊朗無反擊能力，無反擊能力。咁於是你打唔打都冇所謂，因為佢都唔會上岸同你打，我中意又打下你，只要霍爾木茲海峽通行，佢唔使理伊朗打唔打落去嘅，因為佢而家已經唔想改變個政權啦，呢個就係好啦。嗱，大家問我頭先講咗點解 Donald Trump 唔打，就係因為個中期選舉佢捱唔到，咁於是咧佢就宣布勝利，然後停手啦。伊朗好大可能呢10日內要講掂，因為佢個籌碼係消失緊嘅。伊朗目前嘅應對手段咧係每日都打以色列海灣國家油輪，威脅封鎖海峽。呢個係佢唯一談判嘅籌碼。即係咧，如果你做唔到呢4樣嘢，你啲武器俾美國打晒咧，你就冇嘢好傾㗎咯。你之後美國中意打你。中意就唔打，係憐憫你唔打你，費事嘥火藥啫。但係武器庫存因為發射日日減少緊，基地發射器你一出嚟呢，就俾美國揾到你㗎啦。每次出嚟，我解釋俾你聽，你喺邊度出現，佢呢就可以回溯你係邊度出嚟，首先見到你，然後呢就又打擊咗你一度擺呢啲嘢嘅地方同埋出嚟嘅路徑啊。你係越打越少嘅，一路 diminishing 嘅，你嘅攻擊能力係，而且軍工產能受到壓制，你冇辦法可以生產到同補給嘅，呢個就係你越打越少。嗱，我哋睇下針對以色列嘅火力分佈嚇，呢個係呢個綠色同埋呢個橙色。初咧就打以色列多，後來咧已經唔係噶咯，咦？打阿拉伯國家多噶啦。嗱，我哋睇下點解呢？因為以色列防守嚴密，唔係好打得中，而打阿拉伯國家呢，就近，容易打得中，個防衛呢就冇以色列咁嚴厲。以色列係由呢度跌到落嚟呢度噶啦，再跌落嚟呢，以色列根本就係咁。你見到佢嗰個，我話真正嗰場戰爭幾時完呢？就係當伊朗冇能力去還擊嗰刻，就點都完咯。佢仲可以間中放幾隻無人機去威脅霍爾木茲海峽嘅，但因為嗰個 casualty 唔會好嚴重，無人機咁呢就只係增加咗個保費，增加咗嗰個 attrition cost 摩擦費用嘅啫。我哋睇下係點樣跌法。呢個係打阿聯酋藍色係呢一個導彈，呢個係呢一個黃色係無人機，打咧打到變咗咁。佢好辛苦維持呢個，最近咧係打略呢幾日咧係打多少少，繼續係表示佢嘅存在嘅啫。我覺得日日俾佢炸多10日咧，呢個只係變咗係象徵式喎。沙地阿拉伯初唔打沙地阿拉伯嘅，中間打沙地阿拉伯，後來咧沙地阿拉伯防禦得最唔好，變咗咧就去咗打沙地阿拉伯。佢嗰個幾個高超音速導彈咧就打咗沙地阿拉伯，結果呢下咧係重傷咗美國嘅，打咗佢架 E3同埋咧嗰啲加油機。巴林大家睇見去到得6啊，巴林去到剩翻6，唔用導彈打巴林嘅啦，差唔多枯竭嘅啦佢。科威特哇跌開頭打幾犀利，幾多導彈，科威特變咗咁，呢個就係最關鍵嘅指標，威脅能力嘅臨界點。如果伊朗能夠維持持續打擊海灣地區，威脅航道呢仲有談判嘅價值。如果打擊頻率降到偶發騷擾，航道大部分維持常態，即係保費貴啲呢，佢嘅戰略威脅降為治安騷擾啊，變咗好似海盜咁，佢根本就唔使同你傾，咁你就得唔到你要嘅嘢，你唔傾，你可以持續騷擾。嗱，你損失乜嘢呢？美國、以色列中意打你嗰陣時就打你。第二，唔會放寬制裁。第三，就係咧唔會俾你喺嗰個航道嗰度咧就收錢。
你要報仇，咁你殺唔殺得死呢個 Donald Trump 同內塔尼亞胡咧？你殺唔死噶嘛？你能唔能夠傷害到美國同以色列咧？你傷害唔到噶嘛？所以咧，呢個威脅能力嘅臨界點咧，伊朗係應該要諗住要完結呢場戰爭嘅。伊朗一定要喺威脅能力跌穿臨界點之前達成停火，否則籌碼盡失、持續捱打嘅被動依然存在，安全困境依然存在嘅。伊朗擔心停火之後咧，美國得閒就嚟炸我；美國咧就擔心伊朗休養生息之後咧就重啟封鎖。咁結果如果唔講係點啊？美國一睇你邊度有咩人蹤跡咧，又嚟炸 Q 下你，驚你繼續做武器。咁呢個真係好唔得閒。呢個咧等於金朝金人啊對蒙古人啊，每年春天咧就去殺佢哋嗰啲後生人同啲牛馬，將佢哋減丁，以免佢哋嘅可以威脅到呢個金國。美國如果你唔講和美國以色列嘅策略就係、你邊度有啲經濟活動咧，佢就係炸一炸你，驚你做武器。咁呢個伊朗最後嘅決定係點咧？ 자, 이번에는 저희의 인기 상품 리페어 크림을 좀 보여드릴게요. 많이 짤 필요 없이 정말 조금만 발라도 얼굴 전체에 다 발릴 수 있는 발림성이 있고요. 이 제형으로 발라주시면은 정말 한 번만 쫙 발라놔도 그 리페어 크림의 끈적임 없이 속까지 촉촉하게 발리는데 끈적임은 적은 제형감으로 피부에 광을 살릴 수 있는 제품입니다. 발라서 각질 케어나 아니면 피부가 힘이 없어서 좀 늘어져 가고 있는 곳 이런 데를 쫙 발라주잖아요. 그러면 피부 결부터 약간 하루 이틀 사용하면서 속건조가 잡히고 피부 이 장벽층이 탕탕하게 차올라서 3세 이상 저자극 테스트 제품이기 때문에 아이와 함께 사용하셔도 아이 피부도 광나게 엄마 피부도 광나게 사용하실 수 있는 제품이에요. 而家咧就係呢一套套裝啊，呢個元嬰啊，佢自己嘅品牌嚟嘅。佢個原理咧就用呢一個極境修復因子，呢個咧係喺火山啊、喺呢個溫泉啊嗰啲地方最惡劣嘅環境，熔岩入邊都可以生存到嘅嘢嘅生物提煉出嚟嘅。咁就有3合1呢個卸妝懶人套餐啦，呢一個就係雲朵泡沫缺水肌膚急救站啦1樽啦，就仲有修護面霜啦3個加埋。咁就係本來890蚊，而家變咗588蚊，再送呢個俾你防曬膏，夏天就嚟啦。呢個溫缽子油啊，溫缽子油係乜嘢嚟呢？係一樣似蘋果同梨嘅嘢，但係佢就唔好食嘅。但佢嗰啲字係好溫潤嘅滲透，係好穩定、好溫和，愛嚟做防曬膏咧係最好嘅，好嘛？